咁啊，2003年就創立咗一間公司啦。因為本身我自己好中意做創作嘅，咁啊希望有自己嘅工作室，咁就有自己嘅諗法，就希望做多啲好嘅作品咯。因為我本身做創作，我包含嘅範疇好闊嘅。佢一次嘅我自己本身我都會做內容，開始領略到打好個根基，你可以發展緊好多唔同嘅範疇，攝影啊、繪畫啊、設計啊。最早期做奈良美智，邀請去做一個 seminar， 咁啊嚟咗香港，佢就 present 咗自己嘅攝影集，即係可能透過呢度因為咁又識咗第啲人，或者係人哋見到你做呢啲咁，有啲人嚟揾你，咁撞下咁樣，製造咗好多唔同嘅機會，咁咪開始去一個一個去建立同埋去發展咯。ideas 嘅即係最難捉摸，亦都係最有挑戰性嘅地方咯。佢唔係一個 formula 係可以話你知咁樣做你一定會成功，或者係咁樣一定係失敗。咁所以你要不停咁嘗試去諗。Course Holiday 就有一日我就收到 Course 即係 Brian 嘅 message， 問我有冇興趣去發展一件咁嘅事咯。都識咗佢好多年，亦都係一個我好中意嘅藝術家啦。咁當其時第一站我哋去揀嘅就係韓國先，然之後就去咗台灣，跟住台北之後應該係去咗香港，咁啊落咁去咗而家8站噶啦。咁每一站其實個重點都係講，即係個 artist 係透過用 public art 嗰樣嘢去俾人接觸世界各地好多唔同嘅粉絲，亦都透過 Course Holiday 去接觸到呢個 artist 咯。每一次個 Course Holiday 嗰個 concept 咧，都係探討一啲新或者一啲挑戰。冇人估到我哋用咗2年幾時間去做啫。而家應該係全球最大嘅 hot air balloon 嚟嘅，直立42米。咁啊，你即係好多挑戰喺入邊。我個人認為香港近呢幾年嘅觀眾真係多咗好多，對個藝術家係好咗啦。無論係觀賞或者係想擁有去 support， 正係而家呢幾年有呢個咁嘅機遇啦。我認為多咗新嘅 artist， 年青一輩會理解多咗嗰個運作嘅，睇得到都係咁講啦。而家互聯網越嚟越豐富啦，多咗好多途徑去推廣佢自己，多咗好多 fair 啦，多咗好多 gallery 啦 ，exposure 都多咗好多。而家你做咗一件事，原來對身邊或者對個環境啦，唔好話個社會咁大先，影響咗一啲人嘅，而係帶嚟一啲好嘅效果嘅，推動到，咁你咪會覺得即係有價值咯。譬如話我哋喺上年去做新加坡嘅 Course Holiday，挑戰好大。新加坡嘅 collector 係比較上係中意儲 modern。對於大家嚟講，去睇 contempt art 或者呢件事嘅推動咧，有好大嘅保留。我哋做咗 Course Holiday 喺新加坡，喺個 Google 個 trend 入邊係全年嘅 news 咧，我哋係 top 10入邊，喺一年，唔係一個禮拜喎，係一年。每日嘅人次係接近7000人，嗰個 public 嗰個熱衷嘅程度，你睇到有觀眾。如果你有印象，譬如喺2013年，我喺香港做咗隻黃鴨一樣啫嘛。當時係好 controversial， 因為大家都會 argue 乜嘢係 art，因為呢啲嘅情況先至推動到有嗰個觀眾，而產生咗好多嘅嘢開始成立緊出現。近排就有留意3個叫做都叫 young 嘅 artist 啦，一個就係中國大陸嘅桂音，一個就係Hiso Kim 啦，就係韓國嘅啦，另外一個就係谷口正造係日本嘅。咁呢3個都係屬於亞洲嘅 artist 嚟嘅，3個風格都係有趣嘅。谷口咧，我就去睇過佢個展覽嘅，啲手作嘢幾正嘅，佢嘅 passion 係好強烈咯。中國大陸嘅，咁我覺得佢嗰種現代得嚟有種古典味嘅女性喺中國係好靚嘅。韓國嗰個啦。咁我覺得佢嗰種好認得到嘅 iconic 嘅畫風係令到你都幾深刻嘅。咁新晉已經咁快有一個自己嘅符號咧，其實係好難得嘅。